好，大家好啊！歡迎又嚟到我哋呢個非常唔專業嘅開箱啊！今日我哋就睇睇呢一隻藍牙耳機，係我而家隻每日最常用嘅耳機啊！就係呢隻stock 嘅 Dox One。咁啊，佢有一隻叫算係開放式嘅藍牙耳機啦嚇。咁啊，開箱嘅環節啊嗰啲我哋不嬲都會跳過咗㗎啦。咁啊，我哋首先睇睇個外形啦。外形就好圓潤嘅，成嚿石春咁嘅樣嘅啊！呢隻耳機咧，我應該已經用咗大約半年有多㗎啦。咁啊，跌過地下幾次啦。咁啊，你都見到佢有少少啲花花地嘅位置㗎啦。咁佢呢個外殼咧，上半部分咧，見佢反光嘅位置咧，就係一個硬膠嘅物質啦，但係上面做咗好似少少電鍍咁嘅銀黑色上去，但係就都算幾襟刮幾襟花嘅，因為我一直都冇用到殼啦咁啊同啲鎖匙啊、車匙啊嗰啲全部成日都袋埋一齊，咁但係你都見佢係冇明顯嘅花痕啦，咁所以我覺得佢面頭呢個 coating 咧係做得幾好幾硬嘅。而下半部分啦，就係一啲軟膠啦，有啲似類似 mouse 咁嘅軟膠啦呢啲咁嘅磨砂質感嘅咁長時間用，我相信可能2-3年後佢都會少咗粒手嘅呢隻材質。咁但係到呢一刻為止咧，暫時都還可以。咁上邊都有少少花痕啦好輕微嘅啫。但係呢啲因為平時你同啲鎖匙啊嗰啲袋埋一齊啦，你見到手指甲刮佢都可以花嘅。咁但係其實你出去咧就冇咗㗎啦平時日常咁使用嚟講，其實唔使用殼，其實我都覺得都 OK 嘅，唔會話有好大嘅損傷嘅咁畢竟都跌咗2-3次落地下，仲要係石屎路嗰啲面頭添，一落車就碌咗地下啦。咁我都心諗嚟，咦，因為跌到好傷啦，咁但係都係啲好細嘅粒位啊咁樣嘅啫。打開啦咁佢前面有眼指示燈啦，都係綠色啊、橙色啊咁嗰啲顯示翻個充電嘅情況，同埋就係而家佢暫時嘅電量啦。咁而背脊嗰度咧都係一個掣嘅，普遍嚟講都係一個 pairing 嘅配對掣啦下邊咧就係一個 Type C 嘅接頭嚟嘅，係啦，就愛嚟充電用啦。裡面啦個電池盒裡面咧就係成咁嘅形狀嘅啫。咁我就其實呢個都係普遍藍牙耳機會出現嘅情況㗎啦佢裡面咧嘅材質仍然都係沿用翻咧同外面差唔多咁嘅質地嘅，但係就更加再軟熟少少嘅軟膠嚟嘅，有少少係咁就有時比較黐塵啦，同埋黐油啦。因為畢竟呢一隻開放式嘅耳機，佢都係咁樣夾住你隻耳仔，平時都黐住幾多，有機會啲耳油喺呢啲位置嘅。咁你一擺落去叉電嗰陣咧，咁就可能下邊就會有啲油黐咗喺度咁所以有時就間中攞出嚟清理下啦勤啲清理下。有一樣嘢咧，咁我就發覺好似平時上網揾片咧睇嗰啲開箱嗰啲都冇提過嘅，就係呢隻耳機咧比較特別嘅就係咧，呢隻耳機其實冇分左右㗎。呢隻耳機咧，你唔會喺佢呢度揾到寫住 L 或者 R 嘅任何一個地方。咁你見到佢都係用緊一個對稱嘅設計上下左右360度咧，你見佢都係一個對稱嘅形狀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你擺落去叉電嗰陣咧，係唔使分左右咧，你就咁擺翻落去咧就得㗎啦。或者包括你攞出嚟又再調轉去調位喺叉電嚟講咧，係完全咧冇影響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有一個便利性幾好嘅咧，就係咧，其實我會用呢隻耳機咧，其實我主要用耳機嘅性質唔係長時間兩隻一齊用嚟聽歌嘅。我多數會用係有一個通話或者 WhatsApp 咁嘅用途咧。咁所以當我通常慣咗，譬如戴耳仔戴右耳，咁我攞咗一隻出嚟用緊啦。
佢就嚟冇電嗰陣咧，咁我只需要放翻落去，跟住咧我攞另外一隻出嚟咧，就繼續戴翻右耳嗰度就得㗎啦。因為佢係冇分左右嘅。咁當然啦嚇，佢既然冇分左右咧，譬如你有時聽歌左右聲道咧，咁佢點樣分翻應該係左邊出聲定係右邊出聲，邊隻為右耳定左耳咧？咁我就真係冇認真研究過嘅。可能你真係戴咗落個耳仔嗰度咧，佢個聲手會感應到，知道你自己戴咗落去嗰刻係右耳嘅，佢就將佢變做有聲道啦。可能咁，如果你戴咗落去左邊做左耳嘅咧，佢就可能會將佢變翻嚟左聲道啦。可能㗎嚇，呢樣嘢我真係冇認真去試過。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日常生活啦、通話或者聽 WhatsApp 咧，其實呢對耳機真係幾好，而且佢咧夾咗隻耳仔嗰度咧。叫有好有唔好，好就係咧，其實佢真係長時間夾喺耳仔度咧，唔會覺得攰嘅，因為佢啱啱好戴咗之後咧，呢個 speaker 咧就啱啱喺呢隻耳仔窿外邊少少啦嚇，咁而呢個電池位咧就喺呢隻耳背後邊喎，咁基於佢個重量都好輕，咁所以咧有時你戴咗咧，你都唔覺自己戴咗。咁長時間佩戴咧，隻耳仔係唔會覺得攰嘅。但係咧，亦都衍生咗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咩咧？你有機會唔見咗佢，因為你戴咗上耳，你都係冇乜太大嘅感覺啊。所以有時你唔覺意，可能撥一撥個頭，或者除頂帽，或者有時真係你戴住咗耳機，你自己都唔覺咁啱。你去運動嗰陣啊，可能需要換衫啊，或者個場合嘅機需要除件衫出嚟嗰陣，你可能隻耳機會跌咗。你都唔知，而且咧，因為佢係咁嘅形狀咧，佢好輕啦，而且呢度好多軟膠啦，佢跌落地下嗰陣，如果係咁跌落地咧，其實佢係冇聲㗎，或者好細聲㗎，所以跌咗你係聽唔到，亦都唔知嘅。所以其實呢隻耳機我都跌過好多次，或者唔見咗好多次，因為可能突然間，最就係冇電啦，除低擺低咗，跟住就攞咗另外一隻出嚟用，跟住呢隻擺咗邊就唔記得咗啦。咁亦都因為呢隻耳機咧比較少人用啦，而你想唔係 AirPod 個數量咁多啦嚇，咁所以你如果唔見咗單丁一隻咧，你想上網買翻單邊嘅耳機咧，應該好難揾得到。第二咧，就算買咗翻嚟咧，可唔可以成功同翻佢個電池 pair 翻咧？呢樣嘢我都唔知，因為我都未試過。咁啊，到現時為止，好彩每次唔見咗之後咧，最尾都可以揾翻。咁亦都有一個唔好處啦。點解佢唔見咗咁難揾咧？就係因為喺佢個 App 上邊咧，佢唔會話好似 AirPod 咁啦，顯示到佢最後唔見嘅 location 喺邊啊。佢係冇嘅，佢只係可以就係如果佢喺你附近，佢就播放啲聲響等個耳機有啲響聲響出嚟，睇下你嘗試揾唔揾到佢咁樣嘅啫。佢唔似 AirPod 咁可以睇到你個耳機最後嘅 location 喺邊啦嚇。咁所以當你唔見嗰陣咧，你連喺屋企唔見啦，做嘢嘅地方唔見啦，定喺條街唔見咧，你都唔知嘅。因為你有機會跌咗佢嘅機率咧，真係都幾大。因為我自己都試過幾次啦，都係嗰句好彩咁啱又揾得翻。我試過可能有一隻唔見咗2個月，最尾喺架車原來後邊個尾座嗰度發覺，咦，原來攝咗條罅嗰度喎，咁樣。好，咁咧佢個電量啦佢個電量其實如果我單邊咁戴啦，通常如果我戴單邊嘅話，其實可能朝早譬如你9點零鐘出門口，單邊戴，我唔係攞嚟聽歌，我攞嚟講電話啦同埋用 WhatsApp 咁計啦。基本上可能用到去5、6點鐘咧，佢先就嚟冇電嘅，咁我先將佢擺翻落電池盒啦咁然後就攞另外一隻出嚟咧帶翻上去，咁就已經解決咗成件事。所以點解我話呢隻對我嚟講咧，我而家係最常用嘅一隻耳機咧，同埋佢呢隻耳機咧，你見佢如果淨係睇個耳機嘅窿位嚟睇啦佢喺最後邊呢度有一隻咪啦，應該喺前邊啦，亦都有隻咪嘅，應該係啦呢啲位置側身呢啲位置。咁佢嘅收音咧，通話嚟講咧，其實個質素真係幾好嘅，因為其實你諗下，佢係一隻夾住喺耳仔嘅一隻耳機。
佢唔係話好似 AirPod 咁，起碼有條棍仔有條柄咧，可以有個指向性，但係個收音咧係清嘅。平時講電話同人嗰陣咧，係用正常嘅聲量去講咧，已經人哋聽得清楚，而且人哋咧係聽唔到你佢有好嘈嘅背景聲嘅。咁而咧，佢對應到個軟件咧，譬如平時用我就係用 WhatsApp 啦，用 WeChat 啦嚟錄音嘅話咧，係聲音係好清楚嘅，係唔會話好似 AirPod 或者其他有時其他耳機咁樣咧。當你唔夾機型嘅話咧，就會啲聲好似去咗太空咁，人哋聽唔清楚你講乜，係唔會發生呢件事。基本上我覺得係錄出嚟嘅音質咧，同你平時唔用耳機，淨係用部電話，用個電話去做錄音出嚟嘅效果咧，係一模一樣嘅，係冇乜分別嘅，所以係好清晰。所以點解佢會變咗我係一個最日常會用到嘅耳機？就係咁解，因為佢戴落去好舒服，因為佢喺 WhatsApp、WeChat 呢啲軟件裏面嘅錄音係好清晰，平時嘅通話都好清晰，而佢嘅電量亦都唔差，個續航能力係嘛？當亦都佢嘅電量唔夠嗰陣，你就即刻換另外一隻，亦都最緊要一樣嘢，佢唔需要分左右耳，咁幾好嘅。點解咧？因為有時譬如平時你用 AirPod 啦，for example， 你平時係戴慣右耳嘅。當佢冇電嗰陣，你就要擺翻隻右耳落去叉電，然後你用左耳。咁但係有時你譬如揸車咁，你成日我都係戴右耳，就因為個乘客多數會坐喺左邊啊嘛。咁但係如果個耳機轉咗冇電啦，咁啊唯有用左耳啦。咁我塞住隻左耳，跟住個乘客就坐喺左邊，咁咪好唔方便咯。佢講嘢你又聽得唔清楚咯。咁所以佢係完美解決咗呢個問題嘅呢隻耳機，對我嚟講。而且個售價其實都唔算太貴啦嚇。咁而家大約市面售價，我諗應該都仍然維持喺1300蚊 around 呢個價位嗰度啦嚇。以佢個牌子啦，以我頭先講緊佢嘅通話質素啊等等啊咁樣我覺得都對得起呢個價錢嘅，係貴少少咯。當你唔見咗一隻嗰陣咧，又上網配唔翻另外一隻嗰陣咧，就心大心細係啦。1300蚊你買過，始終都唔係話幾百蚊咁平，你又覺得有啲戇居係啦。但係咧，佢又唔係話去到2-3千蚊嘅耳機，你又覺得唔使話好珍而重之錫住去用，而且咧佢嘅防水就應該去到 IPX6嘅都。如果我記錯嘅話，糾正下我啦嚇。咁起碼我試過係。因為戴落去係冇乜感覺啊嘛，我都話咁返到屋企沖涼嗰陣唔記得除落嚟，咁啊照洗頭啦嚇。當發覺唔係喎，隻耳機戴住喺身嗰陣就都已經濕住晒啦，咁啊就咁抹翻乾佢，咁就冇事啦。咁就所以佢都係一隻起碼應付到你日常生活防水嘅耳機啦嚇。跑步汗水啊嗰啲就應該實冇問題㗎啦。至於佢係開放式耳機咧，我諗音質嘅話，你可能唔會期望佢好高，同入耳式嘅耳機比。咁都係嗰句啦，喺我呢一度我係唔會用其他耳機去 compare 佢嘅音質啊、音色啊，俾同大家可以做到比較㗎啦。但係以我嚟講咧嚇，作為一隻開放式嘅耳機，平時間中有時我都會攞嚟聽歌嘅話，其實我對佢嘅音質係滿意嘅。我唔會覺得係因為佢係開放式耳機，所以咧我就會聽唔清啲音樂，淨係聽到出邊條街好嘈啊，唔會出現呢個情況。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到嘅。而且以開放式嘅耳機嚟講，我覺得佢啲音質 OK 添，係啦，唔錯嘅，係啦，唔會係蒙查查嘅。而呢個漏音嘅情況咧，我又唔覺喎，我唔會覺得身邊嘅人會望住我啊，用啲奇異嘅眼光啊咁樣望住我啊。可能因為係我耳機漏音啊，我又唔覺呢樣嘢嚇。咁樣所以呢隻就會係我最近啦嚇，日常成日會用嘅耳機啦。咁我哋睇下可以睇埋佢個 Apps 啦。佢個 Apps 咧，我要開咗佢，連接咗佢先出到嚟。佢個 Apps 有少少呢個情況。等陣先，我哋唔好更新啦嚇。稍後
佢個 Apps 咧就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咁入到去又係睇到兩隻耳機嘅電量啦、電池盒嘅電量啦嚇，有呢個 Dolby 嘅 Audio 啦嚇，咁亦都係有呢啲呢個 EQ 嘅模式啦。咁就仲有可以同時間連到兩個 device 啦嚇，咁手勢個 control 啦。咁我頭先就講緊呢個查找耳機咧，佢就 Apps 會唔滿意啊？我真係唔係好滿意嘅啫，其實我覺得就係咁啦。佢只可以喺連接狀態下先可以將佢播放鈴聲，咁啊俾你揾佢啦。咁啊，所以我就話佢呢樣嘢就比 AirPod 嗰啲會差啲嘅。咁亦都係仲有呢個當你戴上咗，佢就會自己播歌啊，或者你掹低佢就自動暫停啊，呢啲咁嘅detection 一定會都要有啦。咁降噪啊呢啲有啦，咁基本上就大約係咁多嘅啫，佢個 Apps。咁而佢呢個耳機咧，個電池盒我冇記錯，佢都應該好似係 support 無線充電嘅，可以你試一試先。有冇啊？睇下先。有着燈，係啦，佢都係 support 到呢個無線充電嘅。咁所以以大約1300蚊around 呢個價錢嚟講，咁就都對得起佢嘅功能啦嚇。好，咁啦，今段片啦我哋講呢隻耳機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嚇。咁如果上述頭先所講嘅嘢有任何嘅錯誤咁歡迎糾正啦嚇。好，就係咁多。